好啊，咁啊，跟住咧，今日嘅第4場比賽，橙衫嘅張巡啊，將軍澳循道衛理小學就對呢邊黑衫嘅黃裕嘉傑小學嘅。咁首先係黃裕嘉傑黑衫黑號呢邊開波先嘅。咁啊，暫時嚟講，我哋成績杯咧呢一屆嘅呢一個咧係5人足球賽咧，已經係踢咗3場比賽。咁啊，黃道森咧係先係贏咗2場嘅。贏咗咧就係總公社嘅10啦，同埋城市嘅。咁而家咧就係到呢邊橙衫圓褲嘅係張巡啊，大家可以望住個張衫嘅心口啊，非常之係鮮豔嘅一件波衫。左邊孖前16號咧想試咧就係推埋去，咁啊但係中間未有隊友到。繼續到呢邊咧就係、黃裕嘉傑咧嚇，呢下咧就係、亦都係未揾到隊友㗎嘛，於是咧就到張巡呢邊咧係繼續做翻攻勢先，嘗試喺後邊猜上去，但係仲要第2腳甩咗喎。好，咁啊但係咧就黃裕嘉傑咧係以呢一個咧埋門一腳取勝嘅，呢邊咧黑衫9號黃裕嘉傑先有記錄，禁區頂右腳一抽。但係頭先都講過，今屆比賽充滿變數嘅15分鐘，所以而家比賽就係好早嘅。張巡選擇係快開，咁啊但係咧就波落到呢邊12號都係張巡，呢邊係有30隻腳。總體身高方面咧，黃裕嘉嘅球員咧相對地係高啲嘅。呢度大腳斬埋去，個眼高咁高，真係斬埋去喎！咁啊，所以頭先都講咗兩邊球員嘅一啲特點，咁尤其是係黃裕嘉傑，咁啱啊可以用多啲高空嘅優勢啦。呢邊快開29號撳埋去中間9號，呢下轉唔到身，有呢個角球啊！呢下呢個再變波咧就唔係黑衫嘅黃裕嘉傑呢邊嘅張係呢個最後變波，5-4。OK 得。係，明白。咁啊，正話頭先嘅呢個波咧係呢下應該係呢邊黑衫，黃裕嘉傑一開。咁啊，可以喺後場差多2腳嘅，跟住咧29呢邊抽佢遠射先，咁啊大就高出啦。咁啊，暫時起腳嘅次數咧，亦都係黑衫呢邊嘅黃裕嘉傑咧係多過張巡嘅。張巡想嘗試直接放個長波揾前邊嘅球員，咁啊但係落點啊爭啲，但都係一個好嘅嘗試。張巡呢邊第1腳過咗落嚟，但係好可惜咧，已經係個波咧係出咗界。暫時黃裕嘉傑咧仲係領先緊1球。橙衫有張巡咧想嘗試中間可以做啲攻勢，但係9號呢邊嘅前鋒係篤甩到喎，1個對2個，會唔會選擇直接抽咧？咁大家見到咧個波咧入到去禁區咧，張巡嘅球員咧個波入到禁區咧，其實黃裕嘉傑咧就唔會點樣諗嘅。唔使猜太多腳啦，直接都係起腳啊！張巡呢邊就係空曬喎，哎呀，好可惜，俾呢邊黑衫黃裕嘉嘅10名球員咧係攞到堅
啲快上快落嘅比賽咧，就一有反擊嘅機會咧，猜到中間有空檔，就嘗試可以咧，就係找揾到隊友咧，係去做啲攻勢嘅兩邊都。咁但呢球咧就係皇家嘅選擇直接啲，翻入去禁區，好話對張場機會拉埋。嗰度後皇街。今日應該咧就係皇家嘅上第5腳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可能將猜翻穩啲，唔好咁容易失個控球權，因為對面一攞波係直射嘅。咁啊，又講一講比賽嘅時間啦。暫時皇家傑咧，而家喺呢個神風嘅地鐵場比賽呢邊1球。到雙層呢邊有反擊。嗱，西營上未必咧係佢呢邊係皇家嘅球員咁啊，於是乎12號又走咗啲遠腳，今次到呢邊門將都有。咁啊，可能始終即係比賽嘅壓力咧都有少少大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有時可能球員咧就選擇咧就係開呢啲咧就係死球嘅時間咧，啲選擇或者係可能佢落點啊嗰方面咧，可能都係爭些少。但張陳咧而家暫時都係攞1球嘅啫，有得追嘅。呢下咧到呢邊張陳16個球員咧就係包到啊，咁啊除咗解圍先。呢下係咪頭槌點到啊？呢下係。正馬就應該都係張隨球員嘅解圍啊，早晨你先啦。呢邊咧就皇家傑正話開左邊嗰個角球右腳一滑，咁但係個落點就爭啲。呢一個階段咧就皇家傑嘅球員咧就腳下有波嘅時間係多啲嘅。好似正話咁講啦嚇，佢哋就唔會話差好多，佢就可以好快嚟個射門。張陳呢邊空曬右邊係啊，冇錯啦，最後呢一個轉成點啦啊！今次要讚咧就係皇家傑門將封得好，封位封得好。但張陳亦都冇需要灰心嘅，有個死球嘅機會啊！話死球嘅嘢1球就搞掂㗎啦。向左邊殺沙馬田。張陳呢邊中路10號嘅係球員推到落去，咁啊但係咧亦都呢個時候呢個黑心嘅球員咧復翻個位置先。嗱呢2-3分鐘咧，張陳係攞翻啲攻勢㗎。
嗱，雖然咧黃瑜嘉傑嘅埋門嘅威脅係多啲，但呢段時間咧就即係雙方都要唞下氣啦。咁所以呢段時間張翔亦都係攞波載佢嘅時間咧，攞到啲長啲嘅，會唔會有一個嘅攻勢？呢下就最後嗰個動入，張翔都開始有翻啲埋。萬一你話可能領先緊嘅時間，但係又未必有咁嘅體能，未必有咁嘅氣力去攻嘅話，咁啊不如可能做翻好啲控球，攞翻啲體力翻嚟先咯。張翔呢啲係9號想嘗試做個波上去嘅時間，亦都係俾黃瑜嘉嘅同學係波翻出去啦。你話呢個渣仔咧就係黃瑜嘉嘅同學，亦都係喺佢哋嘅前場逼到一個咧就係死球翻到嚟嘅。呢下會差多2個先唔係，上次撞翻去中間咁啊起腳，但係亦都係被打翻出嚟嘅。9號呢邊一轉身想揾翻左邊嘅隊友，咁啊但係個波咧係散到咧係鏟衫。依然都係黑衫嘅波啊！張翔呢邊又到我哋10號左路嘅呢一位啊同學，咁但係咧就推多2個咧係幾個都係俾門將貼翻實嘅。咁啊張翔呢邊嘗試諗嘅波咧，諗嘅時間有耐啲，等啲隊友多啲上嚟先。所以而家比賽咧，呢幾分鐘咧，雖然就起腳嘅次數都係少咗，咁啊，但雙方都係喺一個僵局嘅狀態。好啦，中間呢邊咧就到張翔開始做翻個波上去嘅時間啦。嗱，睇下會唔會咧係嘗試想推過對手咁啊？但係亦都係俾呢邊黃瑜嘉傑嘅後衞咧攻翻出去啊！睇嚟大家話比賽時間啊，剩翻低2分鐘，法定比賽時間剩翻低2分鐘。嗱，正話張翔都試咗好多腳㗎啦，呢下又係有個機會做1打2嘅，一個冧3個，呢下咧就到張翔嚟個換人先。兼且亦都係喺前面嘅搏咗一個罰球嘅機會。選擇直射咁定還是係揾隊友啦？咁啊呢邊黃瑜嘉傑同佢跑人場啦，直射啊中柱啊！角度就攞到啦。結果就唔係咁理想嘅。咁啊，所以黃瑜嘉傑呢邊領先1球都嘗試俾翻壓力啊，俾隊員啦。但係呢下有個傳球嘅失誤喎，到呢邊就係失咗好多球員，但係好可惜球係最後尾嗰條刪咗。呢邊啱啱咧就係龍頭擺開嘅時間咧，亦都係彈到張傑明嘅手。而家又係呢啲唞氣位嘅時間喎。咁啊，黑衫豬就直接斬入去。好，呢場比賽啊嘛，最後黃瑜嘉傑咧亦都係1-0。1-0擊敗咗咧係張翔嘅。